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天水圍濕地公園一個全新樓盤 Westland Season Bay， 一個單位大約實用面積450尺，開放式廚房3房單位。發展商已經為廚房同埋洗手間配備咗完善嘅設備，所以業主主要揾我哋訂做全屋嘅家私，亦都因為要遷就家私嘅一啲擺位，我哋亦都進行咗部分嘅加改電位。而喺家私嘅設計同埋襯色上面呢，亦都要配合翻原單位嘅一啲開放式廚房同埋地板嘅襯色。咁至於呢個超高樓底，我哋喺做家私嘅時候呢，亦都有一啲特別嘅間隔位㗎。咁接下嚟我哋聽聽工程總監黃師傅嘅介紹。今日帶大家嚟到濕地公園啦，咁 Westland 嘅 Season Bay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係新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就幫佢做咗一部分嘅家私啦，同埋一啲電位嘅有啲改動啦咁樣。咁首先我帶大家參觀下呢個單位先啦。咁咧入到門口咧，我右手邊呢個咧，呢個係一個即係鞋櫃啦。咁啊上邊就好似有個中空啦，咁呢個插電位嚟嘅，佢都設計得幾好。咁另外咧就呢個係電箱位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左手邊啦，有個開放式廚房。咁而家都係好興開放式廚房啦。咁睇落去咧，個空間感咧就會開揚啲嘅。咁跟住呢邊啦，呢邊就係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個門啦，呢度做咗一啲嘅百葉嘅設計啦。咁另外入到個洗手間咧，咁啊乾濕分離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有玻璃浴屏啦，咁啊有啲鏡櫃啊咁樣，係啦。好，咁另外睇下客廳啦。咁啊客廳呢邊咧，呢個電視櫃咧就係我哋幫佢訂製嘅電視櫃啦。咁就離地安裝嘅。咁同埋有啲電掣位，我哋都同佢有啲改動過嘅。咁喺呢一幅牆嗰度。咁而呢個窿咧，呢個窿就我嚟俾啲音響線啦喺度穿翻上嚟嘅。咁同埋呢個設計係特別少少啦，呢個係成個燙出嚟嘅。咁呢個設計就會方便啦。咁呢度駁好多嗰啲 router 啊，嗰啲咩機頂盒啊，可以全部擺晒喺呢度啦。咁啊方便啲，唔使捐個人落去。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另外呢啲就大櫃桶，係啦。咁啊會好多收納嘅空間啦。係咁，我哋睇睇書房啊。嗱，咁書房咧，書房啲家私咧就係全部都係我哋幫佢訂做噶啦。咁呢度有一張大嘅書台，有個飾物櫃啦，玻璃嘅飾物櫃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啊〜放電腦啦，放 keyboard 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啊對住出邊個環境，我哋做嘢係幾好嘅。咁另外啦，嗱，咁因為呢個樓底咧，呢度嘅樓底比較高㗎，成9.5尺樓底嘅。咁而個戶主咧就想呢啲櫃門一開就一次過打開晒。咁我哋就同佢設計咗咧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哋一開咧就成9.5尺嘅門，我哋都打開咗嘅。咁我哋就同佢設計咗，將兩隻門拼埋一齊，會做一個視覺效果，就係好似兩隻門嘅視覺效果咯。咁但係我哋拼接咗佢咧，就變咗一開就可以成隻門開晒嘅。係啦，咁喺外面睇咧，你會睇到好似有4隻門咁。其實就唔係咯，係啦，其實就2隻門嚟嘅啫。OK，咁我哋睇睇主人房。嗱，好啦，跟住我落嚟，我哋就參觀下主人房啦。好，咁主人房咧入到嚟啦，都係一個大衣櫃啦。咁呢個衣櫃就兩邊開嘅，咁呢邊咧做咗一個玻璃門嘅，即係可以我哋擺下啲飾物啊、擺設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嚟翻正面啦，咁正面咧都係
9尺半嘅門，咁啊都可以睇到啦，會間開咗一啲 pattern 啦，係啦。但係一開咧就係成隻門開晒嘅9尺半，係啦。依邊依啲都係，全部都係。咁而入邊啦就會做多咗一個呢個愛嚟放一啲嘅可能錶啊、首飾啊咁樣可以望到啦，有個玻璃面嘅咁樣啦，係啦，一啲櫃桶啊咁樣啦。嗱，咁我喺左手邊咧就有張雙人床啦，咁啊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張床咧就做咗前面櫃桶，同埋中間咧就可以揭起儲物嘅，咁啊用到個空間用到盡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啲係揭起啦，係啦。咁啊有3格，咁而床頭板上邊我哋又同佢做咗條燈帶，咁啊方便咧夜晚咧。即係想開燈咧，咁啊側邊做咗個感應啦，點佢就會着噶啦，咁就好方便嘅。嗱，咁而去到床尾啦，床尾咧點解個牆身有個窿嘅咧？咁啊，因為個戶主就準備安部電視機喺度嘅。咁而嗰啲天線啊、插蘇啊，全部都喺張床下邊嘅。咁我哋就幫佢咧加咗一條槽嘅。咁呢個窿咧就其實係通咗落下邊牆身嗰啲天線啊、插蘇啊嗰啲位置嗰度嘅。咁啊，到時佢掛咗部電視咧，就遮住呢個窿啦，同埋啲線就會喺幅牆入邊過噶啦，就唔會睇到有電線嘅。想知道更多關於裝修工程嘅資訊，咁就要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